咁肯定放撈歌噶啦，唔係揸車做咩啊？咁肯定難頂噶啦，依家就係要你難頂，仲喺度駁嘴，你以為你有料啊？你有料就係你揸車放啲撈歌喺度插我，唔係我揸車喺度放撈歌插你啦！你啲咁嘅死蠢，俾着早2年前我個老皮，我一腳踹你落拉沙度，吊起身聽足成周嘅八方來財。你啲咁嘅死蠢真係揸住呢張八方來財去出邊個紅綠燈嗰度嗌好好聽，嗌到我滿意為止。仲係放嗰首八方來財啊？話你練啦，你練啦，你放你歌得啦。唔聽八方來財啦。哦，佢好多版本喎，你介紹啦，真係唔錯啊！我都好中意聽啊，係啊。咁你依家聽邊首？哇 Amazing！ 哇，啲嗰種效果掛電啊，真係哇好精神啊，聽到精神啊！係揸車真係有你放歌，我真係好放心嘅啫。係啊。好，走啊。好，係啊。